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講台》，今集嘅記得啦，仲有上嗰集同大家傾過偈嘅詹生同詹太啦，大家繼續傾下佢哋嗰4年啊，足足4年嘅故事，有幾辛酸啊！先講第一年嘅時候好開心，第一年咧嚟到，即係我哋就喺台中啦咁樣樣。咁首先講下呢度嘅，即係天氣啊無敵啦，即係你喺香港好多時都未必見到藍天白雲嘅個天，但係呢度咧好多時都係藍天白雲啦咁樣樣。咁我初嚟嗰陣就慘少少嘅，因為嗰陣時就冇乜娛樂，要制水。嗰年啱啱旱災，嗰年啱啱要旱災制水嘅咁樣，但係我哋其實住嗰個社區咧都有水塔，咁就其實都冇乜點制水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咁就適應上面咧，我哋都好快咁樣適應到嘅，因為我哋雖然冇車冇呢個嘅機車，但係我哋都住近捷運，咁就好方便。其實我哋要去嘅地方，我哋搭捷運都要去到嘅咁樣樣。咁我哋住個社區又比較簡單啲啦，咁嗰啲保存咧又好好嘅，啲保存叔叔咁樣。咁就唔同香港嗰啲，香港嗰啲就即係好工作性質咯。咁但係我哋呢啲保存啊，或者嗰啲物業經理啊，咁佢哋都好照顧我哋，知道我哋香港嚟都特別即係尤其是疫情嗰陣咧，要隔離嗰陣，我哋要喺屋企隔離，咁佢哋都好幫忙，將啲食物啊攞俾我哋啊，又幫我哋清垃圾啊咁樣，咁都建立咗啲關係，同佢哋都幾 friend 咁樣，即係感受到台灣人嗰個温暖咯咁樣。咁就更加中意呢度啦，就更加中意呢度啦，即係覺得呢度係我哋應該嚟嘅地方咁樣。非常同意啊，係啊，我都同意啊，即係台灣人係好有温暖嘅。當然冇一個地方100%啦，但係佢係都係80%以上㗎啦，真係非常之好㗎。即係譬如話啊，嗰陣時都好奇怪喎，有啲人會即係我哋嚟之前，有多人話同我講：喂，你小心啊，台灣人係好歧視香港人㗎。哇！冇喎，我哋住咗4年幾都冇呢一個情況出現喎。用歧視呢個名詞係啊，話一聽到你哋係香港人啊，個態度有一變啊，你街市買餸都唔買俾你哋㗎咁樣喎。唔係聽到香港人更加 friend 啲咩？係咯。所以都其實就即係我一直頭先即係上一集都有講，其實即係自細都對台灣係有非常大個好感啦。所以我對於嗰陣時有啲人咁樣提及，我都覺得好奇怪，唔通改變咗咁？但係我哋真係第一年嚟嘅時候，發覺冇咯，即係一樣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地方，所以真係好合理合情。好好嘅地方，咁啊真係好開心嘅。咁好啦，咁嚟啦，開心咗1年之後，跟住申請嗰度出現一啲刺激啦。咁跟住嗰3年，咁點樣度過咧？其實又講下你啲心路歷程啫。因為之前嗰幾集已經其他嗰啲我嘅客已經講晒㗎啦，輪到你哋啫。因為冇結大嘅輔導咁，我哋都死咗。即係我諗係因為我哋都係強調啦，即係舊制咁，我哋諗住即係1年時間咁樣就可以 OK 啦咁樣樣。咁但係一陣間就話要3年喎，咁樣當然晴天霹靂啦，究竟點啊咁樣樣個情況，即係當時都好迷茫，究竟佢哋嗰個即係對於我哋香港人嘅經驗同埋。佢哋即係台灣宣佈嘅嘢嘅時候，我哋會諗：咦，點解會同我哋不嬲諗開嗰套邏輯係有分別嘅咧？咁樣樣。咁但係我唔係唔認同台灣咁做嘅喎，因為台灣喺佢嘅國家，佢哋一定要保護自己嘅國民，唔好受一啲外來嘅人去入侵，唔想有一啲人去滲透。咁我覺得係應該做嘅事。但係我哋嘅理解就係：點解咁嘅咧？咁樣樣咁會唔會突然間我哋3年之後又3年咧？咁樣樣，當時好多人咁傳啦。嗰陣時都係好多人咁傳，好多人咁講嘅咁樣樣。咁冇辦法啦，但係我哋真係好中意笪地方，中意佢哋嘅呢個嘅氣氛咁樣樣，中意呢個天氣，咁唯有頂硬上繼續去做咯咁樣樣。
冇錯啊！哇，嗰陣時一年之後啊，哇鋪天蓋地咁樣有好多謠言啦，網絡上邊啦，哇真係好多都唔知係咪帶風向嘅嘢啦。總之就好代表台灣政府講説話，講到好似瞓喺佢床下底咁樣啦，係嘛？即係人就蔡總統張床下底啊瞓嘅，佢應該都係。係咯，佢直情係執政嘅嗰啲人係。係咯，就有啲人啦，即係嗰陣時都可能移民嘅過程嚟到呢一度識嘅一啲香港嘅一啲嘅人啦，哇！即係其實嗰陣時個氣氛係非常之充滿焦慮啦，充滿壓力啦咁樣，好似就係見到佢哋大家一窩蜂咁樣嚟。然後就一窩蜂咁樣去決定又走啦。咁其實都曾幾何時都有擔心㗎，即係哎呀，會唔會即係其實會冇晒，即係用晒所有嘅錢，最後要被遣返返香港？我記得你有講過。好驚，係啊，因為咧實在係太多呢啲咁樣嘅聲音咯。但係我唔係咁講咯。係啊，所以移民顧問係真係阿傑大係真係好重要嘅對於我哋，係啊，多謝支持先啦。呢個真係非常嘅事實。咁講翻你嘅謠言年代嘅時候，嗰陣時 YouTube 啊，即係香港人做嗰啲 YouTube 咧，幾乎啦，我唔敢話100%啦嚇，幾乎個個都鬧移民處嘅，係得我一個，我哋啊，唔係我一個，我同老溫啊咁幾個都，我哋都仲撐緊移民處嘅，唔會嘅，冇呢啲事嘅，我哋仲係咁講。當然我哋嘅 view 數好低啦，冇乜人蘇我哋啦嚇，人哋嗰啲鬧嗰啲閒啲10萬8萬啦嚇，我呢啲撐嘅，即係咪撐嘅？我哋講事實啫，我哋講事實嘅就冇人聽噶嘛，所以都幾特別㗎呢樣嘢。咁你哋又少數有信我嘅啦，咁因為好多唔信我嘅，當時係走晒㗎嘛，我好多客走晒。真係好鋪天蓋地啊！唔止你啲客啊，根本所有係咪啊？係啦，出邊好多人走啦。哇！真係。咁你識嘅人好多都去咗英國啊、去澳洲啊、加拿大，即係同期嚟嗰啲都已經走晒啦，或者回流啊，或者回流翻香港啊咁樣。3年制嘅我都有啲3年制嘅客玩咗年零就都走埋㗎，我都有啊，好幾個啦。又搞到事一大筆啊嘛，即係上面又鬧一句啦，你冇心移民就唔好嚟搞我啦，成日搞我做蝕本生意。即係我有嗰個心出嚟同大家一齊努力。你玩咗一陣間又唔玩，咁即係玩着我。最好笑呢個題外話，我有個3年制嘅，即係做啲又係啲出版製作嘅合作嘅。咁佢話同我即係一嚟嗰陣，我又提供埋電腦啊嗰啲家私 click 啦咁嗰啲嘢㗎嘛。我就做生意係咁啊，我啲人話我咩食水深啊，呢啲有冇計埋啊？跟住佢玩一年零唔繼續唔做啦，咁我話走喎。嚇！當初因為你話嚟做3年，我先提供啲電腦嗰啲嘢，你而家話走咁啲電腦點算啊？跟住佢同我講，俾翻你㗎嘛。咁我3部電腦攞嚟做乜嘢咧嚇？即係咁嘅。咁嗰啲咪蝕咯，大佬。真係慘。即係我預期你3年，咁我條數慳咗3年嘅 OK 啦咁。咪就係咯，好多啲蝕本嘢講唔晒，所以我成日鬧香港人就咁解，冇辦法遇得太多。即係你都有好多辛酸啊！我講10集講唔晒啲辛酸。我哋都要開翻個 channel。係咯。咁啊，我嘅辛酸就唔好講啦，你哋辛酸重要啲啊。唔係㗎，即係你哋都好重要㗎。咁講到你嗰幾年嘅辛酸啦，咁即係精神壓力啦，但係你都繼續努力去做啦，跟住做得更好啦。後尾介紹啲大公司俾你哋啦，係嘛？都即係啲朋友啊或者之類嘅咁，最後都順順利利搞掂啦。咁即係回顧嗰幾年，其實都係慘嘅，比以前啲人，但係都叫值得啦。非常值得。咁你呢度都安居樂業啦，好舒服啦，咁啊最後成功咗啦。咁但係過去幾年咧，你除咗頭先你話天氣啊、生活啊咁，仲有啲咩你覺得即係台灣唔錯嘅咧？可以講下衣食住行啦。衣就唔係衣着個衣喎，就係醫療個醫啦。咁當然啦。咁我哋咧就識得有個朋友啦，咁就佢哋患癌症啊咁樣樣。咁咧嚟到有醫保啦咁樣樣。咁其實我哋都即係有陪同佢啦咁樣樣
佢親身體會到咧台灣個醫療係幾咁好嘅咁樣。咁首先台灣會有一啲咧免費嘅醫療檢查，嗰個朋友咧就因為透過嗰個免費嘅醫療檢查咧，就發現到有癌症喎咁樣。咁點算好咧？咁就即刻去睇醫生啦咁樣。咁喺台灣嚟講咧，就係非常之簡單容易嘅。只要你喺個網上邊，你中意邊個醫生咩時間，你都可以咧預約佢，而且係好快。可能你今日預約，聽日就如果有位嘅話，就聽日就可以睇到嘅咁樣。咁又唔似香港要排好耐啊，唔知幾時啊咁。見到啲醫生咧，啲醫生都好 nice 嘅，即係佢哋都問得好詳細啊咁樣。咁同埋咧就好快就安排一啲嘅檢查啊，譬如照一啲嘅鏡啊，或者照超聲波啊，照啲嘅 MRI 都好快嘅，而且咧好似都係唔使點俾錢嘅，咁就可以做到嘅。咁對於我哋一個香港人嚟講咧，哇！真係好驚訝。即係如果你喺香港，起碼排幾年時間咁樣，可能你個病況都嚴重咗，或者有啲即係死咗都未必可能驗到咁樣。咁就係即係好快啦咁樣樣。咁同埋等候嘅時間就好快啦。同埋香港唔同嘅，譬如你睇醫生咧，你睇完佢就已經幫你排隊去攞藥㗎啦。當你見完個醫生出嚟落去下邊俾錢嘅話咧，咁你行去藥房差唔多可以攞到藥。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咧，你睇完醫生可能你又要排隊睇醫生啦，又要排一輪啦，等個醫生又要等好耐啦，跟住然後攞藥咧又要可能排1個鐘你先攞到藥。咁呢度咧就一條龍就好快嘅喺呢方面咁樣樣。咁而嗰個朋友咧就入院啦，去到做手術啦咁樣。咁佢哋咧亦都佢要做個手術比較複雜嘅。咁我哋打聽香港咧，香港原來可能都冇人識做呢個咁嘅手術嘅，即係而台灣咧嗰個醫生好自信咁同我哋講，佢做咗好多㗎啦，已經做咗10幾年嘅，用呢種先進嘅手術咁樣樣。咁另外就係嗰啲病房啦咁樣樣，咁因為健保就可能即係會包嘅，就一啲4人房啦，大房咁啦，咁4人房已經叫大房㗎喎。如果你喺香港係成10幾20人，有可能你瞓冷巷㗎喎要咁樣。咁個朋友就願意俾少少錢啦，就一個私家房。哇！個私家房真係好正，有雪櫃，好似個酒店咁，有雪櫃啊，有自己獨立洗手間啊咁樣，甚至有張床咧，家屬可以瞓喺隔離咧，陪住個病人咁樣樣嘅。有電視睇啦，咁樣。有沖涼房啊。係啦，有廁所沖涼房啊咁樣樣，咁係非常之好嘅。咁啲護士咧都 nice 嘅，就唔似香港啲護士，因為好忙啦，佢都冇乜時間理你啦咁樣。咁嗰度啲護士都會好詳細咁解釋俾你聽啊，照顧你啊咁樣樣咯。咁同埋食飯咧，原來即係就唔似香港嘅，你有得揀嘅，你中意食乜都得嘅。即係你訂飯咧就可以送到入房咁樣樣咯。你有冇補充？係啊，我另外都識個朋友，佢又係唔知道自己有癌症。佢又係嗰啲咩照，即係有啲咩過咗幾多歲係咪啊？台灣就可以即係有啲免費啊，大腸檢查啦，佢 check 到出嚟係血癌。哦，係啊，跟住咧，佢後尾台灣嘅醫院咧幫佢揾到骨髓添啊！咁犀利！哇！跟住佢喺香港，佢有一啲朋友仔咧係做保險嘅，佢話：哇！你真係好大福氣，即係嚟咗台灣。如果喺香港，真係買保險都唔掂。即係佢係嘛？係啊，嗰個朋友。不過咁，我哋嘅節目講癌症咧，都唔係第一次㗎啦。其實大家冇，如果仲記得嘅阿鄭湯黎咧，有鼻癌啊嘛，咁佢都係搞咗輪嘅嗰陣時。咁但係都冇嘢啦，即係搞掂咗啦，度過咗啦咁咯。係啊。所以醫療方面真係唔錯嘅。咁同埋我節目都訪問過唔少醫生啦，咁我都 friend 都係醫生嚟嘅，咁都講翻好多嘢。咁台灣醫療係。即係唔好話錢嘅方面有健保嗰啲嘢啦，實際上台灣醫療其實係好先進㗎嘛。係啊，所以好正。嗰個朋友話愛到台灣不得了嘅救命恩人嚟㗎啦，已經。即係鄭湯黎咁咯。係啊。咁我最近眼都要做手術，我都親身感受過啦，即係都 OK 咯，即係算唔錯。
咁啊講完醫療啦，咁啊睇下，咁啊今集差唔多時間啦，咁啊下集再傾下啲其他嘢啦。好啦，拜拜。拜拜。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还有分享哦。